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有我陳樂瑤，仲有珊姐，係啊，大家好啊 ，Ellie 你好 ，Hello， 大家咧記得除咗咧收聽新城資訊台咧，而家都可以睇新城電台嘅 Facebook 專頁直播，就可以同我哋互動啦，留言俾我哋。係啊 ，Ellie 啊，今日咧嗱，我哋咧。有兩位嘉賓上嚟同我哋傾下偈喎，冇錯啦。嗱，第一位嘉賓咧已經坐喺我身邊啦，我知道係珊姐邀請嘅，係啊，我個 friend 嚟㗎，佢咧就係一位年青嘅婚紗晚裝設計師，佢就係 Cindy 你好。嗱，通常咧見親阿 Cindy 咧，佢身旁咧梗係有佢先生啊 Alan 喺佢身邊嘅喎，但係今日點解得你一位嘅？因為Alan 去咗內地做嘢啦，係疫情咁要隔離冇辦法啦，翻唔到。咁啊好耐都冇得見啦嚇。係啊，要隔離啊嘛。咁啊講翻咧，你哋嘅婚紗晚裝個公司個名咧叫做 Cindy Alan 喎。咁我知道咧，嗱 Cindy 就係你個名啦，咁 Alan 係你先生啦。咁其實呢個名咧係點樣嚟㗎？有個故事㗎喎，係嘛？其實咧本身公司個名咧就叫做 IIS 嘅，係啦。咁但係讀嘅時候咧就比較難讀啲，咁啊有一日咧我就有兩個朋友上咗嚟啦，就係阿君馨啦、阿 Grace 同埋阿 Janice 啦，衛蘭係啦上咗嚟咁啊傾開，其實個名咁難讀，不如你哋幫我哋改過一個順口啲易記啲嘅啦，咁跟住佢哋就呢個一句嗰個一句咧，咁就改咗我哋個名就做 Cindy Alan 啦，都幾順口，個性化，係啊，佢哋好叻啊，係，咁其後咧，其後點啊？咁樣你我知道咧，你又係好多花旦嘅御用設計師，係啊，多，因為好多時啲旅遊人行紅地毯啊，咁我着靚出嚟啊，都係你設計嘅喎，珊姐都係啊，係啊，點解我咁講咧？因為咧，我都着咗好多Cindy 筆下嘅作品嘅，係啊，佢好叻嘅。點解話佢御用嘅花旦設計師咧？嗱，只要咧你話俾佢聽，我嚟緊呢一個活動或者一個 event 或者一個節目係乜嘢嘅，咁佢就會幫你完全由第一筆畫到好啱你㗎啦。譬如好似上次即係其實有好幾個啦，即係我舉一個好特別嘅例子就係。我咧就未去過呢個流行經典嘅唱歌嘅，咁我要唱嗰隻叫做《漫步人生路》。咁咧，阿 Cindy 咧就阿珊姐啱啦，你呢隻歌咁去聽一次，好認真，真係好好。佢咧就由頭聽一次，咁就會為我着即係去 design 呢一條裙係點樣，即係在你身邊咁樣，佢就會同我呢條魚尾裙咁樣。